即係等於1.6超薄防藍光加埋框先至一套99蚊。60歲以上嘅咧，只要你到店，我哋係免費領取，唔使錢㗎。見唔見到啊？見到啦，係啦，嗱咩系列啊，咁都睇得到啦。智能眼鏡華為嘅話咧，佢降噪比較好，充個半鐘可以待機48小時。運動嘅腦帶 Oakley， 所以嘅話咧，第20年都唔會壞，佢嘅抗壓性更加好。呢啲好輕嘅，好舒服。呢度咧跑步嗰時候咧，可以咁一撥落嚟，呢啲就浮誇啲，反財嘅前面係。有咩優處咧？就係冇螺絲，成副眼都有透明嘅，淨係戴嘅佢係透明，係啦，呢副戴。因為變色嘅話咧，我哋仲係喺泰國買，唔一樣嘅。呢個係防霧嘅。大家好，今日帶大家到金中環國際商務大廈嘅眼鏡店行下，喺福田口岸過關，地鐵搭2個站到會展中心，地鐵嘅出口上樓梯直入商場，睇到掃滿香，轉左直行，途中見到麥當勞同三美，喺三美鋪頭轉右，跟住箭咀行。揀可以去到8至24樓嘅電梯，按13字出電梯轉左，就嚟到今日要介紹嘅凡幾眼鏡。Hello， 而家咧就係活動咧，就係60歲以上嘅咧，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就係只要你到店，我哋價值99蚊嘅防藍光老花眼鏡係免費領取，唔使錢嘅，係啦，度數都有嘅，100度到400度，係啦。嗱，有唔同嘅款啦，嗱，有唔同嘅色啦，呢啲防藍光現成嘅。咁仲有咧就係我哋而家咧就係配漸進嘅話咧，就係滿900蚊一副，就係可以送一個太陽眼鏡偏光嘅，係啦，呢啲都係偏光太陽眼鏡。偏光係偏光嘅太陽眼鏡咧，佢就係防眩光、防止射光非常好嘅鏡片啦。呢啲就係咁。如果係唔想要太陽眼鏡嘅話，因為佢有啲人會覺得冇度數啊，佢希望嘅係有度數嘅眼鏡咧，就係我哋都可以送一副價值99蚊嘅超薄嘅配鏡一副。超薄即係嗱，好似我哋呢度啦，有鏡框同埋鏡片，呢啲都係啦。1.6嘅近視近視或者係老花都得，係啦，只要你配滿900蚊一副漸進嘅話咧，就可以送噶啦。係啦，送多一副，你可以要太陽鏡或者係要配鏡都得，係啦。呢啲咧都係超輕、勁輕，冇螺絲嘅，係啦，呢啲都係好舒服，係啦，呢啲嗱鈦金屬嘅，呢啲仲係鈦金屬，係啦，titanium。99蚊嘅話咧，就係包含1.6超薄嘅鏡啦，你可以配近視又得啦，散光又得啦，或者係老花都得。咁如果係睇你哋條片嚟嘅話咧，我哋仲可以免費同佢 upgrade 升級埋防藍光，即係等於1.6超薄防藍光加埋框先至一套99蚊。99蚊。咁如果你唔要做套餐嘅話咧，我哋套餐外嘅鏡框選擇都好多。嗱，我哋由69蚊起啊，到129啊、169啊咁樣，都係選擇好多。嗱，好似呢啲嘅話咧，就係69蚊，呢啲框係69蚊，呢啲都係鈦金屬嘅，係 titanium， 好輕，係啦，只要69蚊嘅咋，係啦。鏡片嘅話咧就冇包嘅，係啦，呢種咧係屬於套餐外鏡框。比如我哋頭先套餐啦，你想換呢個鏡框嘅話咧，你都可以補差價，係加翻69蚊就得啦。咁我哋呢個復購率非常高啊！呢個係運動嘅，呢度咧跑步嗰時候咧可以咁一撥落嚟，勾住個耳仔，係啦。咁咧無論你係打排球又好啦，跑步又好，跳繩又好啊，咁呢個鏡咧佢個穩定性、固定性就非常好啦。咁加上咧佢個鼻托呢度咧都係防線嘅。係啦，呢啲咧就係小朋友嘅，呢邊咧就係129蚊嘅，咁同69嘅又有咩區別咧？就係呢邊咧就係嗱，好似呢啲就係韓國嘅，係啦，更加輕，抗壓性更加好，呢啲係咪好高貴啊？呢啲款係咪幾靚？板材嘅前邊係啦，板材嘅話咧，前邊呢度係鈦嘅，呢度鈦係啦，咁呢個佛國嘅鈦嘅咧就係一個咧都係得幾克到嘅啫，佢係即係採用3D 設計咯，咁樣即係又比較時尚啦。時尚得嚟嘅話咧，佢即係符合而家嘅人嘅要求啊，又靚又舒服，係啦。而且呢啲嘅話折完之後都好平，折完之後100幾蚊㗎咋。佢啲色澤都係好靚，全鈦嗰啲都係。佢呢啲咧就偏日式啲呢種款。有啲人覺得就有啲似溥儀眼鏡啊咁，係咪？有啲嗰種感覺，復古啲咯。呢啲就係
呢啲499有幾多折啊？呢啲嘅話4.8折，折咗之後嘅話咧就200零啲蚊咯。係啦，佢連鼻托都係鈦金屬嚟呢個。鼻托鈦金屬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唔使擔心佢生銅綠，會有綠色嗰啲污糟攝喺嗰度。但係呢啲鈦嘅話咧，佢就會好好啦，抗氧化啊嘛。同埋咧呢隻咧佢個鏡啊，呢度夠厚身啊，見唔見到？度數高嘅人嘅話咧，佢呢個鏡片咧對嗰個厚薄啊隱藏得非常好。係啦，有好多人咧度數高咧做呢個框咧就唔容易突個鏡片冇咁突出嚟咧，所以就好靚啊！所以揀框咧都好注重㗎，一定要揾專業嘅嚇，揾我。係呢個日本嘅 WATS 啦，有咩優處咧？就係冇螺絲，成副眼鏡冇螺絲。咁佢呢個牌子咧，相對嚟講會比較商務啲。鼻托嘅話咧，陶瓷嘅，係陶瓷嘅鼻托，係永遠唔會甩色，同埋唔會氧化。最緊要佢呢個眼鏡嘅話咧，佢好穩陣。個舒適感非常好，唔甩嘅，你睇，所以做漸進啊嗰啲咧，呢個好適合，同埋咧我哋會俾佢個價錢優惠好多咯，即係當然呢個折咗之後都要千零啲蚊嘅，但係嘅話比佢專櫃平好多，因為佢呢個係全國統一零售價2588，我哋嘅會員嘅話咧，我哋係有適當嘅 discount， 所以折完之後千零蚊好抵，好抵玩。仲有咧就係精工啦，係啦。精工啊，然之後Ray-Ban 嘅話大家都知㗎啦，飛行員眼鏡係啦，就係呢個最新款啊，呢個成藝代言嘅，仲有呢款都有透明嘅，成藝戴嘅佢係透明，係啦，呢副就係黑色，我哋都有嘅，啱啱早2日賣咗嗰副。Ray-Ban 嘅話咧，意大利版材，所以嘅話咧，第20年都唔會壞佢嘅鏡框，係啊，好實淨，同埋唔貴，我哋幾百蚊到千零蚊都有。價錢都係好受惠嘅。佢呢啲花咗係咪可以磨嘅？打磨、拋光係啦，意大利版材全部都可以拋光嘅。可以揾翻你哋。可以揾翻我哋拋光。仲有運動嘅腦帶 Oakley 係啦，運動而生，防汗防水非常好。一出汗嗰時咧，佢遇水就會啜住啊，產生嗰個走力啊。仲有咧就係呢個德國嘅 IC Berlin， 呢個，呢個。IC Berlin 呢個咧就會稍為貴少少，佢呢個係冇螺絲，佢會比較商務啲呢個款。大家有即係屋企嘅舊框，仲係好中意嘅，可以攞上嚟我哋呢度配鏡片，唔收加工費。係，有好多人咧都有一個誤解，以為舊框咧唔可以重新換鏡，唔可以攞上嚟換鏡。其實我哋係可以嘅。屋企有啲舊框以前買開，因為本身呢啲咧。呢啲鏡框咧 Ray-Ban 啊呢啲啦，同埋 Oakley 嗰啲啊，或者係其他品牌都好啦，佢係好實用噶嘛，所以抌咗佢好可惜，咁啊可以攞上嚟呢度換鏡，換鏡片就得啦，貴又好平又好都係可以換嘅，唔收加工費。呢個我哋呢個係華為華為嘅智能眼鏡，智能眼鏡華為嘅話咧，佢降噪比較好，個音質好正，係啦。咁呢個咧我哋最大嘅賣點其實咧就係我哋因為配鏡專業，所以嘅話咧我哋。鏡片即係到鏡片嘅生產啦，所以我哋用嘅鏡框啊、揀嘅面彎啊、前傾角啊、近眼距啊，度住嚟做，所以個舒適感係非常好嘅。咁呢個話咧，我哋係採用純鈦嘅，純鈦嚟做咧，佢輕身啊嘛，係啦，因為大家都知道智能眼鏡嘅話咧，條鼻係偏粗嘅，係啦，偏粗，所以偏粗咧佢係有一定嘅重量。如果你個鏡框唔夠輕嘅話咧，個舒適感係唔係咁好嘅，係啦。咁同埋咧，呢個咧我哋特定嘅咧就係有送多一對士啤嘅鼻，係啦，同我哋買嘅話咧係我哋有送多一對士啤嘅鼻。咁因為咧有時咧我哋要預防佢冇咗電嘅時候啦，咁你個眼鏡又要戴啊嘛，咁你個鏡鼻咪要充電咯。咁我哋有送多一對士啤嘅鼻，咁樣咧係啦，你就唔會影響你用鏡啊嘛，係啦。就好方便，呢個係得我哋先有嘅。你無論你喺華為嘅商城又好買咧，或者係華為嘅專門店買都好，都冇嘅。都係得呢個係啦，得一 set 嘅啫，得一 set 嘅啫。但係我哋嘅話咧，呢個係有送，送多對鏡鼻，係啦，非常好。咁啊唔會耽誤你使用眼鏡啊嘛。充電嘅話，佢就係嗱，呢個係我哋嗰個充電座器啦，就擺入嚟呢度就得噶啦。充個半鐘可以待機48小時。有一個。呢個係咧，呢個係模擬眼鏡啦。咁可以根據佩戴者，有啲人個鼻梁啊高啲，有啲人嘅鼻梁咧會稍為扁啲。咁樣嘅話咧，嚟調整呢個高度，
因為調整呢個高度嘅意義用處咧，就係當呢個眼鏡咧個鼻托闊嘅時候咧，佢戴呢副眼鏡係貼面嘅。貼面嘅話，離眼嘅距離咧近咗啦，所以導致你個鏡片嘅度數嘅話咧，就會比較足啲。因為配眼鏡咧好講究嘅，度數唔夠會暈，度數多過頭都會暈，係啦。所以咧就好專業嘅，我哋呢個做得係可以根據可以有幾個度調嘅，係啦。咁咧仲有咧就係呢個比耳仔位高低，有啲人嘅耳仔位係比較高，有啲人耳仔位係比較低嘅，所以咧呢度我哋呢個角度有得調嘅，係啦。你冇見佢呢啲少少個尺度咧，以為佢唔 care，即係冇乜太事關重要。事關緊要，但係其實一副舒適嘅眼鏡嘅話咧，面彎即係鏡片嘅彎度啊，有啲咧有啲咁彎，有啲嘅話咧就戴咗上去之後咧咁樣，咁樣呢度係好貼面嘅，呢度係會離眼好遠嘅，爭少少個舒適感就差好遠啦，係啦。咁同埋離眼，我頭先講到嘅就係個鏡片離我哋嘅角膜頂點啊個距離嘅話咧，都係好關鍵，係啦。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全自動嘅，當我哋戴呢個試鏡架調好佢喺佢面上邊，我哋匹配完之後咧，等佢戴個下巴度喺呢度，係啦，因為我哋呢個可以捧噶嘛，係啦，佢坐邊度舒服，我哋就捧過去就得噶啦。佢個下巴放嚟呢度，戴住呢副眼鏡，佢就會全自動對焦嘅，因為佢入邊呢度都有攝像頭嘅，全自動對焦完之後嘅話咧，我哋就幫佢影相測量，有鏡頭對焦嘅，呢個係全自動，佢會得，係咁樣嘅話咧。我哋測量好之後咧，我哋呢個數據一點傳輸就嚟咗我哋呢部機㗎。我哋揀咩眼鏡啊？咁挑選鏡片，挑選完鏡片之後嘅話咧，咁我哋個數據傳輸咗上嚟啊。我哋本身測量嗰部之後咧，就測量咗之後傳輸過嚟，咁我哋就確認訂單，個廠就會收到我哋個訂單，就可以生產㗎啦。何小姐，其實我想問下咧，漸進鏡咧，要點樣選擇先係最好？最適合自己嘅係咪？因為有啲朋友就話，可能漸進鏡淨係望到遠同埋近咁樣，係咪？其實唔係㗎，漸進鏡嘅話咧，佢係最方便嘅眼鏡。其實咧，只要佢度數驗得好，同埋揀個鏡框咧，即係盡量唔好太細咯。係啦，咁樣嘅話咧，就其實可以解決到遠、中、近3個問題㗎。即係其實係咪嗰個鏡片嘅設計係闊落，係個 angle 係啦，個可視嘅區域其實都有關係，係息息相關嘅，係啦。即係譬如話你頭先提到你個朋友佢上嚟配眼鏡咧，其他地方配咧話只可以睇到遠同埋近，睇中距離就差啦。咁樣第一咧，即係佢響香港配嗰副就唔會咁。其實我哋會比較建議你舊嘅眼鏡俾我哋咧參考翻你舊嘅鏡片，戴開係咩片種啦。同埋你舊嘅度數係幾多，咁樣嚟再根據結合翻你而家對眼鏡嘅一個需求，係啦。因為其實呢個問診即係好重要啊。因為咧，譬如你而家想配嘅眼鏡咧，你係比較即係着緊佢睇近電腦嘅，我就係想電腦同埋睇近要舒服。因為比如佢話我一日長咧都係喺辦公室同埋睇文件，所以我普通嘅漸進嘅話咧即係佢睇近睇中距離睇電腦好似睇得好辛苦，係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其實咧可以嘗試下配一個電腦漸進，係啦。因為咧，譬如話10零20歲啊，20零歲啊，30歲到啦，咁我哋配嘅咧係叫做單光眼鏡，係啦。30、40歲嘅時候咧，我哋配嘅可能係單光眼鏡，或者係可以配數碼型眼鏡啦。數碼型嘅眼鏡嘅話咧，就係我哋慢慢到40歲左右嘅話咧，我哋睇近嘅時候調節不足啊。所以導致就係要少少數碼型嘅鏡片啦，加少少下加光去咁樣咧輔助佢睇近嗰時會更加舒服，個眼就冇咁容易疲勞啦。咁當45歲有加之後咧，可能個老花嘅症狀咧會比較明顯。咁呢個時候嘅話咧，我哋就要揀漸進啦。咁漸進點樣揀咧？就係揀漸進其實係比較講究嘅。譬如話靚嘅漸進嘅話咧，佢咧係會有佢有分好多隻級數啦。譬如咧咁樣嘅呢隻咧。我哋遠中近啊嘛，係咪？係啦，遠中近咁樣啱好咧，喺呢個中間嘅距離咧，佢係比較窄落啲啊。旁邊嘅話咧係視覺保護區，會稍為朦少少嘅，因為我哋個度數由遠慢慢遞增到睇近清楚，所以話咧叫漸漸咁樣變化噶嘛個度數。咁當你想遠近個眼一望嗰時就清嘅時候，咁我哋將朦區就係呢度。喺旁邊啦，撥到嚟旁邊啦，咁令到睇近
呢度睇得到咯。係啦，咁當我哋睇電腦嗰時候，可能咧揀個鏡片咧唔夠闊落嘅話咧，可能啱好就用咗呢個位啦。係啦，睇得比較辛苦啲啦，因為太限制啦。有時我哋個電腦咧個 mon 係比較大啊嘛，咁得少少個位睇嘅話咧，佢可能會要個頭去就得好辛苦咯，條頸啊耐咗可能會攰咯。咁我哋就睇翻你揀邊一種系列嘅鏡片啦。嗱，靚鏡嘅話，你睇下呢度咧好闊落嘅，揸車啊、打高爾夫球啊、踩單車運動啊，完全都冇問題嘅，可以兼顧到都睇近咯。但係其實你有冇發覺三隻鏡片咧？佢其實係有變化㗎。係咯。呢隻咧叫做遠中近兼顧，但係咧中間呢個位嚟係窄少少嘅。但係呢一隻嘅話咧，遠更加清楚咗，呢度射呢眼都冇問題啦。但係嘅話咧，佢依然係中間距離同埋近距離會稍微窄少少。見唔見到？咁樣咧到呢一隻嗱仲闊咗啦，呢度你睇下係咪？睇電腦呢個位都好清楚啦，但係睇近可能咧就會窄少少啦。咁樣呢個時候咧，我哋可能喺台面上面嘅文件咧，就要稍微集中少少，就唔會話即係我哋成個台面咁樣，呢度清楚，呢度清楚啦。你可能就要擺咁樣攞一攞個文件，移一移個文件嚟呢度，係啦咁樣咯。所以嘅話咧，我哋要通過一個問診嗰個環節嚟了解你對新鏡片嘅需求，係啦。咁當然啦，漸進鏡嘅話咧，即使你配個好貴嘅都好，或者係中階少少嘅都好，其實佢對電腦嗰個環節嘅話咧，可能都仲係會稍微窄啲咁多。呢個時候你只能夠用你個座椅，你張凳啊調高啲，令到你隻眼居高臨下嘅感覺嚟睇個 mon，你可能會更加舒服啲。或者係咧，你只能夠選擇一副電腦專用漸進。點樣為之電腦專用漸進咧？就係呢副眼鏡，你仲係翻工嗰時候用嘅。翻工嘅時候咧，就係開會啦。然之後咧睇電腦啦，同埋睇近啦。咁去街嘅時候咧，你可能就會帶翻你平時嘅漸進會更加適合。係啦，咁樣咧電腦眼鏡咧點樣揀？電腦其實都係有講究㗎，你要提供翻你需要嘅距離。比如話你呢個電腦漸進咧，你想2米內嘅，或者係我個辦公室好闊嘅，我好大嘅。我開會咧比較遠嘅4米嘅，係啦，你要提供翻呢個距離俾我，咁樣我嚟幫你揀你舒服嘅眼鏡，係啦。所以嘅話咧就係眼鏡咧，其實只要你提供翻你嘅需求同埋我哋驗配得好，頭先我講到嘅嗰個問題，面彎前傾角近眼距搞掂佢，其實係舒服嘅，係啊，要溝通清楚，係啦。所以漸進其實咧。係最方便嘅眼鏡，一定係最方便嘅眼鏡，係啦。鏡片嘅話咧，現片我哋係3折嘅，訂製係3.5折。點樣為之現片咧？就係譬如佢個度數唔高啦，嗱0到300度以內咧，我哋係比較建議1.56嘅，係啦。咁只要你個近視喺600度以內，散光200度以內啦，係啦，咁樣都係可以做呢個鏡咯，係啦。咁1.56同埋1.6又有咩區別咧？就係1.6嘅話咧，譬如度數高啲，400度以內嘅近視都可以揀1.6嘅，係啦。咁如果有500度啦，我哋係比較建議1.67啦，係啦。咁600度以上啦，我哋就比較建議做1.74啦，係啦。就係呢個數字越大，個鏡片就會越薄。咁當然啦，呢個只係一個鏡片嘅設計，由厚到薄嘅過程。咁點樣仲可以再薄啲咧？就係要根據翻你個度數同埋你個瞳距，係啦，個眼嘅焦距啊，同埋你揀個鏡框都好關鍵，都會影響厚薄嘅。比如話你揀個鏡框圓一啲啦，呢啲比較圓啲。咁我哋個眼鏡近視鏡係凹透鏡嚟噶嘛，中間薄個邊厚啊嘛。咁你揀個鏡框細一啲偏圓少少嘅話咧，咁我哋咪走中嚟車咯。中間越薄嘅鏡咧，咪越留低咯，厚嘅全部車走晒啦。咁樣咪會仲美觀咯，係啦。咁有啲人就話，我已經揀咗好薄嘅鏡噶咯喎，我已經去揀到最薄嘅鏡，我點解做出嚟都仲咁厚啊？咁我哋就要睇翻佢個焦點個 focus 係咪好細啦？如果個 focus 好細嘅話咧，都係會影響到個鏡片嘅厚薄，同埋佢揀嘅鏡框都好重要。漸進鏡嘅話咧，盡量揀鏡框咧唔好太窄，即係個高度啊，盡量呢個位置唔可以太窄。有啲得一個硬鼻咁高啊。嗰啲嘅話咧，個舒適度就肯定唔係咁好噶啦。有框冇框影響唔大，係啦。咁咧盡量就揀有鼻托嘅，有鼻托。
有鼻托嘅話咧，個舒適度高啲，有得救。係啦，因為咧，我哋配鏡嗰時咧係會幫你度同佢啊同高啊咁啊。但係有時你配嗰日咧，你可能係咁樣戴，但係後尾攞咗眼鏡之後戴下發覺佢會咁樣線落嚟啊，線落嚟咁佢嗰個高度係咪有差距啊？係咪會影響個舒適感？咁有鼻托嘅話咧就可以調到啦，有鼻托嘅話就可以調到啦，係啦。所以鼻托係好關鍵、好重要個因素。建議做漸進嘅話咧，揀有鼻托。係咁，同埋漸進嘅話咧，我哋定製片嘅話咧係3.5至起嘅，係啦。3.5至起嘅話咧，就睇下你揀點樣㗎。因為唔同品牌咧，佢都係有唔同嘅價錢嘅，有好遠嘅，係啦，就3.5折咯。你最平咧？最平嘅話咧就係有嗱，呢個仲平啲，呢個 A 係就比較平嘅 ，A 係啦，比較平啲嘅。A 係佢係咪嗰個比較窄啲定係？係 angle 可視嘅 angle 窄啲，係啦。咁越往即係呢一剎咧越高階咧，個鏡片嘅可視嘅區域就會越闊咯。定製嘅話咧，大概都係1個禮拜。有啲特殊嘅系列咧，要海外翻嘅話咯，可能要2個禮拜。係啦，如果係做咁近視老花嗰啲嘅話咧，就可以即日落。現貨3折，定製貨3.5折起。到時候你要揀咩嘅話，可以隨時過嚟揾我。真係度數問題令到你戴得唔舒服嘅話咧，我哋1個月內都可以重新同你驗過眼，重新同你配過嘅。係啦，我哋嘅售後咧，你唔使擔心㗎。係啦，戴得唔舒服嘅話都可以退錢俾你嘅。係啦，因為你嚟呢度消費一定係保證你買到貨真價實嘅嘢啦，同埋要保證個舒適度好啊嘛。係啦，仲有咧就係70歲以上嘅長者嘅話咧，我哋配鏡嘅話咧都係港幣同人民幣係1對1嘅，係咪好優惠咧？係啊，所以心動不如行動啊！大家上嚟配眼鏡啦。有啲咧，佢個 logo 印得明顯啲，佢就會相對嚟明顯啲噶啦。有啲咧印得冇咁明顯咧，佢影出嚟嗰個嗱，見唔見到紅色呢個？見唔見到啊？係啦，嗱，彩絲 logo 係啦，嗱，E-SAT咧就係嗱呢度，嗱有支旗仔，嗱50就係代表1.5嘅意思。唔係超薄嘅意思，都分好多系列㗎啦。來光 3D 嗱啱好，因為佢個焦點比較細，佢嗰個有關於佢鏡片嘅折射率咧係切割咗嘅，喺依邊咧又影得到一啲。我睇下點樣影。即係咁樣係可以睇到我個鏡片係咩鏡片啦？係啦，厚唔厚？有冇超薄啊？嗱，即係咪嗱少少啦。1.6寫時 D13就係1.6嘅意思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定製片嚟嘅。嗱，折射率啊呢度。都睇得翻嘅，係啦，1.59係咪1.5？係啦，1.596係啦，就係1.6嘅意思啦，係啦。然之後咧配咗係咪漸進片啦？咁呢度，然之後係咩膜層啊？呢度全部都有寫晒喺度嘅，係啦。咁因為呢個咧係開雅咧，呢個鏡片咧佢唔係變色嘅，所以嘅話咧佢係廣州嘅呢個，呢個廣州，係啦。咁如果係變色嘅開雅嘅話咧，佢係入口嘅，係泰國嘅。呢個就係呢副咧就係入口嘅。呢個係6S 嗱，雙面6S 呢個就係1.5嘅，就唔係超薄嘅，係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有埋變色噶啦，係啦，漸進啊，呢個膜層多層複合膜。咁佢呢度咧嗱，我哋都有寫，呢度有睇翻噶啦。佢呢個係泰國嘅製造商，因為變色嘅話咧，我哋仲係喺泰國翻。而家呢個係啦，滑漏鏡片嘅話咧，就係佢個鏡片嘅 coating， 即係個 coating 啊，個膜層咧比較好。防油污比較好啦，咁咧仲有防靜電啦，冇咁黐塵啊嘛。咁同埋仲有一個咧，就係靚鏡嘅話咧，佢防水都係比較好嘅。譬如我哋唔小心滴啲水落去，雨天嗰時滴到水落去咧，佢就會滑漏翻出嚟啦，佢就唔會黐喺個鏡片上邊，係啦。所以靚鏡同平鏡咧個區別就係襪咧都好似好污糟咁樣，同埋黐塵係啜住咁樣咯，同埋佢好黐塵。咁靚鏡佢係唔會有呢啲現象嘅，好滑漏咯，一抹就正啦。但係點樣揀？係咪貴啲就靚啲？鏡片嘅話咧，唔同品牌啦，係事實上係有差異嘅。所以點解人哋話有啲點解咁平啊？有啲咧又貴一啲啊咁樣，就係個膜層唔一樣，個價錢都差好遠。係啦，例如我哋國內嘅明月鏡片啦，佢有明視複合膜啦，係18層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叫天視 A6膜。天視 A6膜嘅話咧，佢就係20層鍍膜。咁個區別咧就喺度，就係多咗一層抗油污，污糟嘅時一抹就正，易清潔好多。係咪越多層越好咧？係啊，
係啦，但係佢唔會話有分30幾層啊、50幾層、40幾層咁，冇呢啲咁説法嘅，係啦。好似明月咧，佢就係18層鍍膜同埋20層鍍膜咯，係啦。咁肯定啦，因為多咗2層 coating 嘅話咧，佢係加硬處理啦，同埋個膜層抗油污啊，會比較好啲咯。嗱，睇唔睇到？影唔影到出嚟？呢個鏡片就麻麻地啦，係啦，有少少想甩溝咁樣嘅感覺啦。係啊，呢個咧就係防霧嘅，呢個。咁咧佢係立尾嘅。嗱，抹咗頭先，我哋已經洗好啦，副眼鏡係乾淨嘅狀態下，再用呢條布輕輕咁樣抹一抹佢，就到依邊啦，係啦，咁樣平時我哋嗰啲唔一樣嘅，呢個係防霧嘅，係啦，立尾防霧嘅呢個起緊霧噶嘛，係咪？我哋抹完佢一陣間，係啦，特別有時咧，你夏天涼住空調食碗麵嗰時候咧。係啦，或者行一下嗰時候咧，成個鏡片就蒙晒㗎啦。但係咧，用防霧鏡布咧就會好好用啦。特別係夏天出冷氣嗰陣時啊。係咯，就蒙晒。係啦。我哋而家可以戴翻啦。係啦，冇霧啦。頭先係白晒嘅呢度。係啦，咁所以防霧布咧嚟緊夏天咧有空調嘅時候係非常之係啦，非常之好用。咁我哋用。唔使得，呢個唔濕水嘅。用完之後咧，我哋要擺翻嚟呢個袋呢度，我哋要密封翻起身。係啦，咁樣密封佢。咁一嚿可以用幾耐？呢個大概用200次啊。一副平靚正、戴得舒服嘅眼鏡，其實與點揀鏡框鏡片息息相關。而揾個可靠、有經驗又細心嘅人協助更至關重要。何小姐就係其中一個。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由鏡框款式到漸進鏡片以及對鍍膜嘅認識等等，增進不少知識。亦都多謝何小姐耐心嘅講解，非常專業。有需要配鏡，大家可以上嚟行下。多謝大家收看，我哋下條片再見。